好，傾日波士頓嘅裝備，呢個帽啦，因為咩呢？因為都凍，咁啊會戴呢個剪咗嘅 headband 啦，跟住整多個可能箍頸，因為聽日係0到10度啊，即係最可能5、6度啊，可能最熱都係10度，所以聽日都係好鬼凍嘅。咁啊會戴 con 啦，必備啦，跟住有連個盒帶埋呢個淘寶嘅咩啦。因為點解要帶埋個盒呢？即係因為超過4個鐘，因為你由搭巴士到上去1個鐘，再等1個鐘，再跑，咁差唔多成7個鐘。咁呢個應該頂唔住，咁啊想聽嘅話咁誒帶埋佢啦，咁可以耐啲。一件淘寶嘅 shirt 啦，咁啊今次會 net 呢個 belt 啦，跟住呢個淘寶嘅褲啦，咁啊點解用大呢個呢？就係因為對上一次呢，因為轉咗食呢個 gel 好鬼重啊，成袋都係咁樣。上一次條褲都爭啲甩咁又唔記得咗帶手，即係保暖手嗰個可以放多，每個可以放多2支，咁啊費事太重，咁啊用呢個箍緊少少，咁可以袋住咯。咁我袋埋呢個啦，同埋呢一個啦。因為呢個有啲問題啊，之前拍過 video 就話閃一閃下，即係佢一離開咧，咁啊可能即係接觸不良，同埋 connect 都唔好，所以隨時輕機，所以要成嚿揸住，有啲麻煩。咁算啦，又唔係跑得快，咁就算。咁啊襪啊，淘寶襪啦，幾好啊！呢個都又平又抵。就因為真係好凍，都前日咁啊試過跑5K 都開始跑未暖身之前都好凍，即係手都僵。咁啊去到起點嗰度要等成個幾，我唔知可能都個幾鐘啦。咁啊有雨褸啦，有雨褸啦。呢個咧就係即係如果少少陰天可以即係雨靴笠住個對鞋，咁啊冇咁即係跑之前冇咁濕啦。有啲鹽丸啦，total 6包啫，咁起跑前食一包，跟住因為好凍，咁啊會着呢件即係喺淘寶買嘅，好似1嚿水都唔使嘅呢個叫做咩保暖衣啦。今次就會因為會即棄嘅啦，因為佢都唔會俾你攞走，或者係你都攞唔走咁因為起跑線同埋嗰個 drop off 咧係即係 drop off 就喺終點線，起跑線咧就係42K 之外咁連埋即係呢個喺淘寶又係買㗎啦，即係啲人哋踩單車或者電動車即係攝住嘅，咁啊攝得一半啦，咁啊條褲冇咁，再加埋雨褸頂住先啦。因為我諗真係好鬼死凍啊！你又唔係即刻起跑，你喺度等成個零2個鐘，起碼1個鐘啦。所以有呢個嘢頂住，今次真係終於有得用啦。咁就為咗呢個波馬準備嘅呢一件嘢同呢個即棄，咁下次再買過啦。淨係呢件我覺得抵啊！淘寶買襟着咗好多次嘅，今次終於完成佢嘅使命啊！
哦，仲有對鞋。呢個就係驚嘆3 Turbo，今次會着佢啦，跑埋佢。